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今次嚟到福岡咧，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好想去呢個貓島啊。咁呢個就叫做雙島嘅地方啦。聽講係好多貓嘅。咁點樣去嘅呢？只要喺呢個博多站咧轉乘呢個 JR 嘅鹿兒島本線咧，去到呢個福宮大前站落車，咁你就會見到呢個 Family Mart 㗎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咧，正正就係一個巴士站啦。咁只要你哋搭1號線嘅雙島渡輪線呢，咁大約係10零分鐘車程呢，咁就會去到呢個渡輪，再轉去雙島噶啦。咁當然大家去之前就要睇下上網睇翻嗰個船嘅班次啦，因為一日唔係太多班次嘅啫。咁一陣去到雙島再見啦。好，有翻嚟啦，咁搭咗10分鐘左右嘅巴士啦，咁落車嗰個站就叫做雙島渡船場，咁咧就見到呢個渡輪嘅售票處啦，我哋就要買飛啦。咁咧未去到雙島咧，已經有貓貓睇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入去買飛啦。好，咁轉頭再見。好啦，經過咗15至20分鐘嘅船程咧，已經嚟到雙島啦，準備落船啦。睇下落船之後會唔會第一時間就見到貓貓先？真係一落到船就見到貓貓啦！哇，呢度仲有隻禮服貓。哇，勁黐人啊！有啲貓，好得意哦！位處於呢個雙島，即係叫做貓島啦。咁其實咧10零廿步就有隻貓噶啦。當初以為咧唔可以餵貓糧，其實可以咯，可以帶啲乾糧或者肉泥過嚟餵咯。不過垃圾嗰啲就要自己清理翻，唔好留喺個島上面咯。同埋如果乾糧嘅話咧，最好一定要有個兜咁餵貓咯，就唔準就咁可以放地下，係唔可以嘅咯。好多貓㗎，同埋啲貓唔怕人㗎，大部分都俾摸㗎喎。Hello， 可唔可以摸下你啊？係喲。入れてください。カードの方はカードをタッチしてください。発券中です。券をお取りください。福岡雙島嘅行程咧就結束啦。咁咧我就係搭呢個9點40分嘅船啦，咁離開嘅時間係1點50分嘅，咁逗留咗4個鐘左右啦，咁途中玩咗貓，又食咗嘢，有機會咧都會再嚟嘅。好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